Hello，呢度係中山阿耀啊！今日天氣非常之好，我繼續帶大家去睇翻間悅型新城嘅租房。咁呢間呢就106方嘅3房2衛。上一期我哋睇到間呢係3房1衛嘅。咁我哋呢期睇翻套2衛嘅單位啊。咁佢嘅裝修都十分之簡潔同埋十分之明亮嘅。OK， 一齊。OK， 咁我哋依家嚟到間屋嗰度啦，見到嗰啲裝修其實都係十分簡約，但係呢俾到你嘅效果咧十分之明亮啊！成個廳，然之後睇翻我哋呢間房入門口依然係有間細房嘅，咁呢簡簡單單，冷氣機有嘅。睇翻呢度依然係客餐一體嘅大客廳，廚房啊乾乾淨淨企企理理啊，冰箱、消毒櫃、抽油煙機呢啲上手即用啊！我哋出邊有一個電熱水器啊，呢個係電熱水器嚟㗎，唔係燃氣嗰種。咁洗衣機配齊。睇翻個客廳啊，咁其實咧呢種客廳咧，成個空間係好闊落嘅。你第時住起身其實好舒服喺度嘅。咁睇翻我哋嘅陽台先。上一套咧就睇翻個山景嘅，咁我哋呢一套依然係朝南，但係我哋呢套係高層單位嚟嘅喎。咁咧雖然前邊有少少遮擋啊，但係我哋依然可以睇到個山景嘅。咁我哋樓下咧就有個泳池喺度嘅，大家睇到啊，泳池已經準備放水㗎啦。咁因為咧夏天先會營業嘛。OK， 我哋睇翻房間個區域先。嚟到呢個位置呢，有間客房，我哋都有配有冷氣機㗎。啊，乾乾淨淨企企理理啊。呢度係公衛，咁呢做咗個馬桶嘅設計嚟嘅。咁我哋主人房呢係一個套間嚟嘅喎。嗱，呢啲色調係咪？係咪你想像中嗰種出租屋先？咁呢種呢？一開始人哋自己設計咧係自住嘅，所以咧成個設計出嚟個效果咧都非常之好嘅。白色調，簡簡單單啲門都係用翻同樣嘅色調嘅。咁但係咧，你住落咧就會好舒服啦。呢種屋，呢套咧就100零平方，有興趣試上我啦。呢度準備開間壽司。呢間食雞啊，大家有冇嚟係食過啊？汽車美容粵師傅精緻粵菜啊，有早午茶㗎，旗大室美容美膚啊，烘焙同埋藝術培訓中心。呢個呢就係美容院嚟嘅喎，嗰邊有間工商銀行，小區門口美宜街啦。呢個路口咧有3間髮廊啊。夢之園食米粉嘅零食嘅品牌，元記雲餃、蜜雪冰城、雪王、百果園啊，中字大藥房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啲賣衫啊、美甲啊，同埋眼鏡啊、皮膚管理啊，同埋有個披薩館。OK， 翻到我哋鋪頭，記得關注KY。